咁啊，所以睇到我哋即係政府嘅把關都係好嚴格㗎，唔係話即係平就有得到啦啊。不過入得到都係要考慮平唔平。好，睇下其他朋友有冇咩嘅提問或者意見。係下面有位朋友。你好啊，其實我係有兩條問題嘅。咁首先第一條問題想問咗 Frank 先啦。咁其實我哋知道一加機就喺香港 launch 咗大概1年啦，但係其實有都頗大部分其實唔係今日嘅主題，即係 cancer drugs 啦。咁其實我哋知道喺新加坡或者其他地方，點解佢個 registration 可以咁快？其實係有啲類似 Project Orbis 嘅計劃。咁其實喺香港，我哋有冇一個類似嘅機制或者去計劃去參加呢一類型嘅refill process，去令到嗰個藥物會更快嚟到香港，instead of 只係靠一家，即係其實即係坦白講，一家都係嗰啲文件或者都係嗰啲步驟，同以前就咁做一隻 NCE，即係只係嗰個 DBP 或者係一啲 technical documents 唔同。咁但係 Project Orbis 係真係針對翻佢成個，即係由個 molecule 產生去到 clinical trial 去到真係嚟到落實。咁其實會唔會有呢啲咁嘅計劃咧？咁第二樣嘢就係關於 clinical trial 啦，咁其實即係雖然我自己唔係做 clinical trial 啦，咁但係都即係有一啲同事其實都會 complain 就係香港做 clinical trial 一嚟好貴啦，二嚟就係其實收到嘅 participants 唔多啦，反而韓國、日本或者台灣其實佢哋要求喺嗰邊 registration 其實可能都需要嗰個 country 嘅或者嗰個 region 嘅一啲 data 去 support 翻，咁但係反而我哋一家機制就依家就話佢哋我哋未必需要喺香港有 case report，可能你即係extrapolate 翻 Chinese population 或者 Asian population 都可以。咁其實反而去到呢啲所謂嘅一家新藥會唔會嚟到香港，其實係冇香港嘅醫生或者係一啲 expert 去用過嘅時候，反而對於成個醫藥發展或者個 scientific development，即係成個由 trial 去到醫生嘅臨床嘅 practice，去到其實係未必有嗰個咁正面嘅作用咧，因為其實佢一家亦只係拉晒嗰個。可能未必，甚至真係冇任何嘅香港嘅 case report 或者 trial data 嘅時候，咁會唔會未必咁係真係落地到去幫到香港嘅醫藥發展？Thank you。簡單回應咧，第一個問題我哋有諗緊嘅。其實你如果睇翻唔同嘅國家嘅藥監咧，無論 orphan drug 啊、expedite approval 啊、breakthrough designation，其實佢都有唔同嘅諗法咧，去支持某啲藥。咁我哋要設計就係頭先咁講啦，即係首先我哋一定要培育好自己嗰個審評能力啦。好，咁我哋做到某啲嘢之後咧，我哋就要開始諗咧，究竟配合翻香港嘅一個人口或者我哋嘅人群裏面有邊一啲疾病係我哋想特別針對嘅。咁譬如癌症。因為我哋最初咧就係所謂嘅life-threatening 危重同埋罕見病，我哋就先用嗰個2023年11月號就針對呢一樣嘢，就我哋覺得呢一樣嘢係全世界都覺得係重中之重，所以我哋先行咗呢樣先嘅。咁但係之後咧，假設好似頭先咁講，如果香港要發展成為一個醫療及創新樞紐，有冇啲嘢，譬如 first in class，或者有啲嘢係好 breakthrough 嘅，從來都冇嘅，係香港先至自己研發出嚟嘅？我哋會唔會俾一個仲更加快嘅 pathway 咧？我覺得我哋會處理呢樣嘢嘅。不過咧就要真係要配合成個醫療政策。究竟我哋香港係要有邊啲藥係要更加快喺呢個香港上面出現嘅？咁我哋個資源先至可以調撥得到。呢個第一個啦。第二頭先講嗰個咧，我完全贊成，因為香港咧，我哋依家批嗰啲臨床證驗咧，驗證明書咧，其實我哋每一年大概批200-300個到啫。咁但係咧，我哋都發覺咧，就算我哋批完之後，其實佢要定期交一啲報告俾我哋。原來佢嗰張證明書嗰期都未 recruit 到人，即係冇 subject 啊。咁點解依家嗰邊同內地河套成立嗰個 GBA-ICTI 咧？大灣區臨床試驗所嗰就其實背後嘅目的就係咁。香港有班好頂尖嘅醫療嘅專家專業，佢哋對嗰啲疾病好熟悉，佢哋係對出面嘅最新發展，佢哋都好明白。佢哋可以引入一啲同啲藥廠傾，引入一啲藥嚟。但係香港就係唔夠呢啲病人啊嘛。咁佢哋透過呢個所謂嘅大灣區嘅臨床研究所咧，其實佢就可以用香港嘅專家同內地嘅病人，即係香港係罕見病啫，其實內地唔係罕見病，裏邊好多，即係始終大灣區8000萬人，其實佢哋有好多呢一類嘅人。其實佢只要將嗰啲人咧嚟作為嗰個臨床試驗咧，當然香港人當然可以參與啦。咁其實佢咪可以透過呢個途徑咧去做一啲臨床試驗咯。其實我哋成日覺得咧，
有好多新藥咧，唔一定要係注咗冊先至可以用。其實臨床試驗一個好好嘅途徑咧，去幫一啲咧真係好危重，已經冇乜新藥，俾佢可以去參與個臨床試驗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渠道嚟嘅呢樣嘢啊。